Yo， 我係細眼。哇！我哋又飛啦！一個月我哋又飛啦。係差唔多2個月左右，我哋又飛啦。我哋而家咧今次咧就係去台北嘅。近地去睇演唱會。咁我哋就去5日啫，因為我哋係為咗要睇咧華華咧藝娛圈嘅演唱會，所以我哋先至去台北嘅啫。其實我哋係買咗呢個演唱會飛，跟住先至再買呢個機票啊、酒店嗰啲嘢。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冇上次咁趕啦，因為我哋今次咧真係早機去買機返。咁我哋今日玩盡5日4夜今次。係啦，咁我哋其實7點零鐘左右已經嚟到機場呢度，但係哇勁多人，我想講係。我哋本身預先咗 online check in 嘅，跟住排隊寄行李嘅話咧，排咗大約4至5個字左右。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嚟啦，咁我哋而家就可能係食少少嘢，因為仲有2個鐘頭嘅時間左右，咁啊搭早機應該唔係話太多嘢食嘅啫。上次去日本之前咧喺機場咧，小姐就買咗嘢啦，咁我哋就有啲 coupon 可以用，係啦，直頭係好似係可以用到去9月嘅，咁如果我哋用唔到咧，我哋就留翻下一次，因為我哋咧仲有再下一次飛嘅我哋。睇咩買先？係啦，我哋而家咧就食啲嘢先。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咩食啦，因為我哋上次其實完全冇睇食啲咩，因為上次我哋咁晏，哇多咗個 sushi 嘅嘢嘅，同埋我哋今次咧唔係2個人去旅行嘅，我想講咧係啦，係啦。我哋今次咧係帶埋咧阿娘娘咧一齊去旅行嘅，咁所以咧我哋嘅行程咧今次咧係會再比上次咧係再慢少少咯，我想講。如果咧嚟緊會帶父母去旅行嘅朋友咧，記得睇。哇！我想講我真係好耐冇入過嚟咧係食嘢，因為上次已經好耐冇嚟過機場入嚟啦，啲嘢完全唔同晒，同埋我每一次嚟咧都係咧食個老麥就算㗎啦。因為其他都比較貴，同埋咧我唔知道我哋嗰啲券咧究竟可唔可以喺呢度用，佢冇寫到究竟係可以用喺咩地方。商店 shopping。係唔知喎。嚇幾點啊，大佬？依家係8點。而家都好早啫喎，唔使翻工啊！你估人哋真係大佬？睇下我哋仲喺度揀緊食咩嘅時候咧，娘娘已經買好嘢啦，就係佢啦，呢度大家喺成條片咧都會一路見到佢㗎啦，唔係你咯。今次咧就唔會影歡小姐好多啦，就會影娘娘多啲。好啦，我哋啱啱咧就用咗嗰張 coupon 啦，發覺可以用，冇錯。我淨係俾咗20蚊啫。因為咧嗰個咧 coupon 咧喺個 app 入邊咧，大家咧嚟之前咧最好就撳下先，因為有啲難撳。我想講，當然大家有 coupon 先啦。係我哋上次因為小姐買咗耳環，所以先有 coupon 啫。同埋係好似用半年左右㗎，所以咧唔使咁急住用，係嘢食都可以用下。我哋就食咗呢一間嘅泰國嘢。好，呢個就係我哋叫嘅餐啦，沙嗲牛肉麵，跟住之後加個炒蛋，跟住有個包咁啦，有嘢飲啦。咁佢正價係幾多咧？係50幾蚊，係58蚊。但係咧入嚟咧食嘢有啲貴嘅。如果所以咧，如果冇嘢食，有啲貴咧，佢就係有啲貴，所以咧如果係嘅話咧就唔好入嚟食啦，或者等上機先食會好啲。咁但係有 coupon，所以我哋先食嘅。如果唔係咧就嘥鬼咗。我哋仲有張50蚊 coupon 未用，都要睇下喺邊度用啦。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嘢啦，但我建議咧嚟到嘅話咧就最好唔好喺度食啦。因為咧又唔係話好好食啦，同埋咧佢又咧真係有啲貴喎，咁所以咧如果等得到咧上飛機先食咧，就等上飛機先食啦。咁我哋而家咧大概仲有半個鐘頭左右咧，小姐又要去咧睇下啲免稅店嘅嘢啦。我哋今次去台灣咧，其實係完全冇 plan 一啲好遠嘅行程，即係嗰啲10份啊9份嗰啲，我哋全部都冇諗住去嘅。我哋咧主要都係喺城市嘅範圍嗰度一路行啦，可能係行下啲古着鋪啊，或者行下一啲嘅比較文青少少嘅地方啊咁樣。因為主要咧都係休閒為主，我哋就冇操勞，我哋咧淨係住一間酒店嘅啫。今次如果中意飲酒嘅朋友咧，就記得睇我哋。係啦，我哋咧應該每一日都飲緊酒。冇錯，係啦。除咗飲酒以外嘅話咧，我哋係冇乜太特別嘅行程嘅，同埋去睇演唱會小巨蛋。如果咧大家唔係真係好肚餓好急嘅話咧，我覺得咧，因為我哋呢邊咧係唔係廉航嘅嗰邊啦，即係唔使搭無人駕駛嗰邊啦。咁但係呢一條路咧，我想講係仲多嘢食過頭先嗰個闊殼位。即係如果你唔係話想食好多嘢，想食少少嘢嘅話，我建議咧大家嚟到呢一邊咧係幾多咧？20幾號去到30幾號嘅閘位咧，就係呢一條大道咧，就食嘢會好多。呢一條路咧，佢附近有萬寧啦，跟住又有啲小食店啦，嗌完來了啊，跟住又有蛋撻啊，基本上係好多一啲咧好少少地嘅選擇咯，唔使叫你一定要一個餐。頭先嗰度嗰啲鋪頭全部講緊咧係。有人肚餓，所以我心急即時。好貴啊！但係我頭先真係有啲肚餓，咁我哋仲未食早餐啦。我哋而家咧就準備上機啦，真係。Let's go, let's go, let's go。
我哋咧就嚟到台灣呢一度啦，嚟到台北桃園機場呢一個位啦。第一件要做嘅事咧就係要抽獎，因為咧台灣咧佢而家最近搞緊一個抽獎咧，就係咧入境嘅旅客咧係會有機會抽到呢個5000嘅台幣嘅。抽之前咧一定要上網去申請啦，咁有個 website 申請咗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QR code，咁大家出咗嚟之後咧就會去到呢一個喺你嘅右手邊就會見到好大個 counter。冇錯啦，見到個 counter 咧行到去咧就可以抽啦，咁咧就每人最多可以抽到咧5000嘅台幣嘅。抽一次機會，係啦，第一次機會可以抽嘅啫，咁啊中唔中咧就要睇下你好冇彩啦，一人第一次機會嘅啫。啊，就係呢一個位啦。頭先我哋就喺嗰邊嗰度出嚟啦，出咗嚟之後咧就嚟到呢一個認住呢一個遊台灣金福氣呢一度咧就係抽獎嘅嗰個位啦。就係咧攞住呢個 QR code，跟住咧就會行埋去咧嘟咧，咁就可以參加抽獎噶啦。我唔知喎。嚇！我中咗係咪就？等陣先，我幫你啊，撳 start 呢個。點解係攞翻？跟住睇下先，個證嘅嗰個放大少少。左，唔好意思。你揀撳一個，跟住撳一個。哎呀 ，sorry，我都有中啊。我哋係。影唔切咯。我影唔切，我想講。但係排隊攞獎用分。我中咗頭先有個 congratulation 嗰個字嘅，係啦。如果唔中咧，就會係 sorry。好啦，啱啱我哋抽中獎，但係咧就影唔切，我想講。咁但係影一 congratulations。係啦，但係佢有兩條隊，一條隊咧就係去抽啦，抽嗰條咧去得好快嘅，因為好多人喺度抽中咗。抽係外邊嗰條。係啦，咁呢條隊咧就係得獎嘅隊，係啦。好長。攞獎就要記得攞翻個 passport 啦，同埋你張機票。係來回機票。係啦。出示 PDF 就可以。係啦，同埋就記住應該用翻個 QR code 就可以攞啦。我哋中獎機率好高啊！得啦，我哋啱啱咧就排完隊咧攞我哋嘅獎品啦。就係呢個，每人5000蚊台幣。係估唔到會有，我想講佢個機率應該係5個中1個左右啦，應該差唔多。兩個都中咗，我都估唔到。咁咧，你除咗悠遊卡之外咧，其實你可以揀幾種唔同嘅，好似有3種嘅選擇俾你嘅。咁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你最方便就一定係悠遊卡最方便啦。咁就5000台幣其實非常之好用，我想講。咁我哋而家咧就會搭捷運咧就會出去啦。咁因為機場捷運咧好耐以前嚟就要搭飛狗巴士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搭機場捷運就係最方便快捷，因為我哋去咧就係去忠孝新生站，就係板南線嗰度。咁你咧搭呢個機場捷運站咧，去到呢個台北車站就再轉2個站，咁就好快啦。其實係藍色嗰條線，即係最方便嗰條線。我想講咧，而家係勁方便，呢度一出嚟喺出個境之後咧轉左啦，跟住就一路去捷運呢度就可以噶啦。但係如果你咧住嘅地方係唔近台北車站啊，或者係3重站嘅話咧，咁我就建議大家可能睇下有冇啲直通嘅巴士由機場就直接去酒店會比較好啲啦。如果你住得偏少少嘅話，但係其實台北車站同埋3重都真係非常之方便，一條係藍色線，一條黃色線，基本上係勁方便嘅。我想講咧，佢嗰架車咧，嗰個機場捷運咧，其實佢有分咧Express 同埋唔係 Express 嘅，係啦。佢 Express 咧，我記得佢係唔停3重站嘅。咁如果你係去3重站嘅話咧，咁你就唔好搭 Express 啦，因為我哋去台北車站咧，咁所以咧就冇問題。但係同埋我哋咧就唔記得咗睇咧有冇嗰啲即係優惠券啊。如果大家係即係可能優惠飛咧平啲啊來回嘅話咧，咁就可以睇下啦。但係我哋冇睇到，因為頭先咧掛住入錢咧，所以搭唔到嗰架 Express。咁我哋而家依搭下咧就係每一站停嘅車嚟嘅，應該唔係好耐咗，我諗1個鐘內點都會到啦。其實到台北車站，我哋搭咗咧差唔多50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嚟到台北車站呢一個位啦。如果咧大家係搭 Express 嘅話咧，係可以再快得15分鐘左右嘅，但係因為我哋搭唔到 Express，所以就冇辦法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轉呢個板南線捷運站，因為咧台北車站係一個好大型嘅車站嚟嘅。咁咧佢呢度咧有高鐵啦，又有咧仲叫台鐵啦，另外咧就係我哋要搭嘅捷運。咁所以咧大家要睇翻咧究竟你係去搭乜嘢嘅地方啊去。但係指示牌其實都好清晰。其實好清晰嘅，咁所以咧就但係要睇清楚咯。我覺得已經係比起咧東京啊、大阪啊、蘭波站嗰啲咧係爭好遠嘅，已經係。我哋行咗咧真係15分鐘咧先嚟到咧捷運站。我想講，我哋快啲去酒店啦！我哋而家咧係差唔多3點鐘啦。我哋一開頭咧仲諗咧12點，仲心諗12點鐘落機咧可以好快嚟到，點知搞下咧搞咗成2個鐘咧先可以出到嚟。我哋咧5分鐘都唔使咧就過到嚟忠孝新生站啦，真係5分鐘到嘅。而家啱啱好就搭正3點鐘，同我哋預期咧係一樣。我想講，我 plan 行程嘅時間好好，非常好。我超級建議大家住咧係沿住呢一個忠孝呢一個 area 啦，即係東區啦，又或者係西門町啊呢啲 area 住咧係最方便嘅。我哋喺呢個3號出口咧一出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啦，就係呢間
三井啊，叫做三井嘅酒店。咁佢咧係一間好似係用唔知係咪日本經營定係點樣咧，我都唔肯定啦。但係咧點解會揀呢間咧？因為佢係3號出口呢度一出咧就行咗過嚟啦。咁因為咧我哋帶住娘娘一齊去旅行啦，咁就費事咧揀一啲咧太遠嘅地方。呢一間酒店咧可以話係呢一條路入邊咧最靚最高嘅嗰一座酒店嚟嘅，所以咧係幾好嘅。但係唔知啲房係點樣啦，我哋上去再睇下。但係個大堂勁靚，哇！咁得意嘅呢度可以咁樣坐落去嘅。同埋咧呢度一出邊咧，除咗你可以揀搭捷運之外咧，你仲可以揀有巴士搭啦。咁所以係超好嘅。咁隔離咧係一間台灣嘅科技大學嚟嘅。好啦，我哋就 check in 咗啦。我哋咧就 book 咗2間唔同嘅房嘅，咁都係喺14樓。哇！係幾日本風喎，我想講呢一度。我想講呢間酒店最特別嘅地方係咧，佢係有大浴場嘅，即係話咧係可以浸溫泉，就好似咧我哋去河口湖咁樣。啊，我哋入去啦。哇！好乾淨，比我想象中大喎，唔係講笑。哇！好，我哋 settle down 先。哦，我哋入咗房啦，好開心！一入到嚟咧係好光猛啦，好舒服，好開揚。睇下先嗱，我咧就住1412呢個。我媽咧就住1416，哇，好近，好近，隔幾間個房型咧係唔同嘅，但係佢 size 一樣。我唔知道有咩唔同啦。一入嚟咧，我哋首先就有衣櫃左手邊，咁就有齊晒衣架啦，同埋咧，因為呢間酒店咧頭先師兄都有講咧，就係有大浴場，佢係日系酒店，所以就有個袋咧俾你可以攞啲嘢上去。呢個唔係啊，紅白綠，紅白藍綠呢個係，咁你就可以攞上去啦。跟住就有個細細嘅保險箱。呢個同埋呢個位好好，啲鞋咧可以咁樣攝入去。噔噔噔，就係廁所啦，係日本嘅廁所嚟嘅呢個。可以洗咩嘅廁所啊？係啊，係我中意嘅廁所，但係佢咧冇著嗰個聲，唔使期待有聲出嚟啦。啊，好開心呢個，同埋一入嚟咧感覺咧真係好乾淨，一粒塵都冇。跟住繼續左手邊咧就會有洗手盆啦、日常日用品啦，同埋今次係膠杯嚟嘅，唔係紙杯。仲有2套睡衣喺度，灰色。幾好喎都。係幾好，質地都好舒服，你摸摸。哦，係喎。好軟綿綿，不錯。哦，有你中意嗰個淋浴喎。係喎。跟住正常花灑啦，同埋咧，佢呢個係樽裝嘅，咁咧就冇得一支支，幾好。我唔開花灑都濕晒。呢度咧係矮咗少少嘅樓底，我哋去到呢度一步之隔咧，喺個廳呢度。喺個房呢度就高咗好多，仲高過屋企，起碼差唔多3米有多。有3米，就係 king size 呢個6尺床，跟住就係隔離左右咧都係有啲燈啦，同埋咧有好多師兄中意嗰啲特色燈喺後邊，咁色晒都好好，同埋插數，佢呢度咧3腳插都有嘅，台灣嗰啲插都有，原來有所以就唔使帶轉插都得，總之。跟住就咧有個沙發仔，咁可以晾腳。有啲短嗰個位，你 keep 翻個凳喺我呢度啦。同埋咧望景出去咧係好開揚，因為佢比我哋個樓層咧係住得高嘅，因為係14樓，所以咧基本上台北呢啲樓咧唔算話好高咧，就唔會話望到對面樓好逼。不過如果住矮啲就可能冇個景冇咁靚咯。呢一 set 真係好靚喎，可唔可以買翻屋企？呢個嗱沖茶又可以嘅，沖茶都開心啦。同埋咧，我哋可以買壽司、買壽司翻嚟。買壽司，呢個杯好靚啦，質感好。因為佢係日本酒店，所以佢先有呢個 service。但我去日本嘅時候咧，好似淨係得河口湖。河口湖先有，河口湖係貴啲酒店啊嘛。哦，噔，好開心啊！全部都係日本嘢嚟嘅。哇，好大嚿啊！呢個杯咁靚嘅，咁得意。呢個係茶有3包啦，跟住又有咖啡啦，跟住唔知點解會有豉油碟仔俾你咧，係真係幫你買刺身翻嚟食噶喎，可能。同埋咧，佢呢度咧預咗你咧會食宵夜，所以有筷子提供，就唔使咧打電話去咧問 room service 錄咗杯麵先發現，我冇筷子嘅，最底啦，下面嗰個位就係細嘅雪櫃。好細噃，佢雪櫃真係。O K 啦，正常雪櫃咯，擺2支水咁樣咯，幾好嘅。係咪杯咧？哦，哇有得可以裝冰嘅冰桶啊，冰桶同埋水壺。哇，好正！唔知喎，你望下邊度有製冰機啊？好開心，好滿意呢個成間房嗰個色調咧，佢係
黃色為主，跟住再配襯啲好舒服嘅、好和諧嘅顏色，好靚，好舒服。除咗咧房入面嗰個設施咧，佢俾咗貓紙我，館內設施咧有好多。咁我哋嗰個 package 咧，我哋 book 4000蚊就4晚啦，咁1000蚊1晚我就冇包早餐，因為唔想食4日咧都係一樣早餐。咁但係你可以on request 咁樣去 book 嘅，咁就660蚊台幣，係660蚊台幣一位啦。跟住就有午餐啦，午餐就要預先 book 嘅。住客嘅話咧有9折，同埋就會有 launch 就係有水啊、免費咖啡，咁就免費嘅。同埋最重要，我住呢間咧係為咗個大浴場。book 咗嗰陣時先知咧，同一個集團原來佢頂層嗰個位咧係有個大浴場，咁大家咧就可以去浸浴。我哋咧中咗獎頭先呢個講啦，就每一張咧就5000蚊，咁就台幣。咁佢咧係有年期嘅，就至到咧今年12月31號。咁所以留意翻咧，因為我哋今年就應該淨係今次嚟台灣，所以我哋今次就要用晒佢。咁咧佢一張悠遊卡就可以你當係搭車用又得啦，或者平時去七仔啊、全家買嘢食都可以。除咗全家之外咧，新光三越啦、誠品咧個鋪頭都可以用，但係留意翻咧，你每一張單嘅金額咧係唔可以超過1500台幣，咁每日咧淨係可以用最多3000蚊嘅，咁所以就我哋要分幾日用咗佢，搭下車啊、食下嘢都好，盡量咧就係你嚟台灣之前咧早1-2日就登記好，咁你就可以好簡單、好方便咁嘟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參加抽獎。我哋會將條 link 咧擺翻喺我哋下面 description， 記得諗啦。好啦，我哋休息咗一陣咧，而家係4點3左右啦，咁我哋咧就正式出發啦。咁我哋咧而家去國父紀念館站嗰邊咧就行下先。咁我哋就因為咧冇乜搭過咧巴士啊，所以我哋就試下搭巴士啦。212或者29架。係啦，因為呢幾個站咧，即係講緊呢個 area 咧，其實咧係好近嘅。講緊係忠孝復興啦、新生啦、敦化啦，同埋國父紀念館站呢度咧係勁近。我哋咧就坐呢架299咧就去國父紀念站嘅嗰邊。咁其實都係沿住呢條路咧一路行啫，就係去復興啊、敦化嗰啲站都係。哇！我真係冇錯過，我想講。哎呀，好啦，我哋搭咗咧，應該係搭咗5個站，5個站，10分鐘左右就嚟到啦。15蚊台幣。冇錯，咁我哋就嚟到咧，近住呢個國父紀念館嘅站呢一邊啦。其實咧一路咧，其實我哋係一條直路嘅咁樣行過嚟嘅啫，勁快。都得嘅都唔係。係啦，但係15蚊台幣咧，咁我哋搭一搭都 OK。但係記住咧，落車嘅時候咧，就記得要拍翻卡咯。因為佢有分段收。係啦，今次咧我哋咧旅行咧，其中一個任務咧就要教識娘娘咧係可以自己咧喺外地咧都可以行。所以咧而家咧小姐就教緊咧佢咧點樣用呢個 Google Map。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分開行，然後咧我哋幾時先至會一齊翻咧？就係呢個8點半鐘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就會喺嗰間餐廳嗰度會合啦。OK。我先打電話。好，OK，拜拜，我哋分散，拜拜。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我哋兩個人行街嘅時間啦。係啦，咁我每一次咧嚟台灣，其實我都會嚟東區呢一邊，因為呢邊咧係非常之靜啦，同埋我自己覺得咧嗰啲橫街小巷係好多，係好多鋪頭行下。點解會冇嚟過咧？呢度我中意去中山赤峰街嗰一。咁我哋咧第一間上去嘅咧就係一間賣菲林嘅鋪頭嚟嘅，就叫做底片叔叔，係我都睇咗個 page 都好耐下，係啊，但係我都一路都未有機會嚟呢度啦，咁所以我就去望下究竟佢有啲咩特別嘅菲林可以買下。咁我哋而家去揾下先，睇呢度附近嘅啫。行前少少就已經去到咧，我想去睇嘅地方就係呢個底片叔叔啦。但我想講，我號菲林咧擺咗喺呢一個酒店，完全冇。好得意啊佢，我哋入去望下先啦。啱啱我哋就入咗去咧呢個底片叔叔嗰度睇啦。咁佢其實如果大家中意影菲林嘅話咧，係你會發現咧好多彩色嘅菲林都真係好貴，係啊，真係太貴啦。起碼100蚊起。但係咧，我想講如果你係真係中意影嘅話，我覺得唔介意係可以過嚟睇下嘅，因為呢度係有得晒菲林啦，又有得買菲林啦。因為我以為咧係過嚟台灣買咧會有啲平啲。但係點知咧個價位咧其實都係好貴，菲林都加價，真係好貴，係啊，所以咧就冇買到任何嘢啦。但係底片叔叔係我真係留意咗好耐嘅鋪頭嚟嘅。但係咧，我一開頭玩菲林嘅時候咧，我想講咧我係玩即係玩嗰啲 Kodak 啊、Color Plus 200啊、Ultra Max 啊嗰啲咧，講緊係20零蚊一卷嘅 Color Plus， 咁其實係好正嘅。以前 Color Plus 係被譽為呢個窮人恩物，但係咧嚟到依家咧 Color Plus 都差唔多要100蚊。影一筒咧就真係太貴啊！所以如果係而家先開始影菲林嘅話，我覺得咧嗰個成本實在太高。咁啊，我哋啱啱咧喺呢一間嘅叫做江山媽媽雜貨鋪嗰度咧傾咗好耐偈，我想講。佢咧其實咧係一間咧 select shop 咁樣啦。咁咧其實點解我哋會傾咗咁耐咧？因為咧
阿媽媽咧，佢都係做布藝嘅。咁佢入邊咧都有佢哋自己創作嘅一啲布藝作品啦。咁另外就有一啲佢喺日本嗰度再選購翻嚟嘅一啲陶瓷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哋都傾咗好耐，但係我哋係冇買到任何嘢嘅，雖然，但係就好開心認識咗佢。依家呢度呢間咧，我哋咧諗住飲杯酒嘅，坐一坐，但係咧有人咧就見到有玩具鋪。呢間玩具鋪咧係我呢間就係呢間玩具鋪咧。係我之前咧行東區無意中發現啦，咁跟住咧我就喺入邊買咗2隻男兒當入樽嘅好細嘅 figure 仔咁樣咯。咁但係咧佢上層係好多舊嘅嘢，咁下層就係都有啲幾得意嘅 figure 咁樣嘅。我都好耐冇嚟過，我搬到仲喺度喎呢間嘢。我哋啱啱咧就睇完呢間鋪頭啦。我想講咧，呢間咧鋪頭係我之前好耐之前已經有嚟過咧，係買咗2隻細嘅男兒當入樽嘅 figure 仔啦，咁係可以喐手，即係嗰啲關節係可以喐嘅。佢而家都仲有，可以換啊！我而家都仲喺度喎，估唔到。我記得我嗰陣嚟嘅時候咧，佢 set 得好靚，跟住有晒籃球架咁樣咧。佢而家都有一個 area 咁樣，但係就好逼咁樣嘅，但係就冇之前咁樣擺咗入去。佢啲櫃咧擺晒啲小飛俠啊、壽終正寢嘅嘢。你個樣好幸福啊！好正，我想講，真係好正。佢咧樓上嗰個位咧，嗰啲櫃咧係勁靚，有啲好舊嘅 figure 啦，例如嗰啲咩鐵人啊、萬能俠啊、小老寶啊呢一啲咯。如果你哋中意呢一啲嘅話，我覺得可以嚟呢度買下。但係我又係我都係冇買到任何嘢，我想講係。都因為之前小姐已經買咗一套咧正版啦嘅 Q 版嘅雙筆俾我啦，咁所以我就冇再買其他嘢啦已經。唯一咧頭先見到有彩之小姐同埋呢一個咧晴子小姐咧又有啲想買，不過算啦唔買啦都係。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6.4嘅字咧都仲未開始飲酒啊，好犀利啊！我哋晏晝一落機個口，我已經好想飲酒，咁我哋而家快啲去飲酒先。我哋行咗一段時間咧，我哋向翻我哋酒店嘅嗰個方向行咧，就嚟咗一間咧係巴抹啦。呢間咧我哋之前有睇過嘅，但係點解會嚟呢度咧？因為我哋好多間鋪頭都未開嘅，所以我哋就嚟咗呢間度飲咗先。然後我哋飲到8點鐘左右咧，就會過去食飯啦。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呢個巴抹嗰度，每人飲咗一杯酒。飲完之後叉翻碟，頭先行到好攰。咁呢間巴咧其實係我哋喺網上面咧已經有睇過嘅。咁呢間咧係其中一間咧亞洲50大嘅酒吧嚟嘅。咁我唔知佢今年有冇攞獎啦，但係之前一路都有攞咗幾年㗎啦。其實咁咧佢入邊咧其實嗰個 menu 咧係超級多特別嘢嘅。因為係有好多唔同嘅 base 又有啦，即係可能 whisky 啊、gin 啊，同埋佢寫得超級清楚嘅，我想講。咁我哋就叫咗2杯唔同嘅酒，我嗰杯咧就係 whisky base 嘅，咁係 Talisker 做 base 啦，另外就加咗一啲朱古力嘅 bitters 啦，跟住有啲奶油咁樣嘅。我覺得咧就比較甜少少，咁就好似冚過咗少少whisky 嘅味。咁另外小姐嗰杯咧又係好特別嘅，小姐嗰杯都係 whisky base 嘅酒嚟嘅。餐前酒嚟講咧係好清爽啦，好舒服，同埋咧佢嗰個 smoking 係好出。係啊，真係好出。洋甘菊再佢擺埋嘅一齊咧，好飲。有一陣咧少少酸酸地嘅味嘅，我覺得，但係咧係鹹鹹地有海風嘅味，幾好飲我自己覺得。如果大家嚟呢間酒吧嘅話咧，我就建議慢坐或者飲2杯加埋食嘢嘅話，就記得要 book 位。係啦，就記得 book 位。嘅話咧，佢都好好啦，佢褪到台俾我哋就可以坐到1個鐘。冇錯啦，真係褪到1個鐘俾我哋啫。咁我哋冇辦法啦，淨係可以飲到1杯啫。依家啲鐘數咧係啲巴先啱先開門，我想講佢哋係開7點、8點，甚至係9點先開嘅。咁如果你係好想飲酒嘅話，就唔好太早嚟呢一邊咯。我哋頭先飲咗 total 飲咗幾多錢咧？係飲咗1045台幣，咁喺台灣250蚊港紙左右。係啦，差唔多啦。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完全係一個可以接受嘅價錢，我自己覺得。好，我哋喺呢個咧台北東區商圈呢度咧，原來兜咗個圈，因為我哋頭先係巴抹係喺呢度入邊嘅，跟住我哋咁樣行一個圈咧，又出翻嚟呢一度。附近咧，我咧平時行東區呢一個 area 咧，我最中意我會想行嗰啲咧，即係小巷咧，你先會揾到一啲好啲嘅嘢。行錯街啊！哎呀，係喎。我想講，我哋酒店附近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咧冇呢啲小店喎。因為中考新生嗰度咧就係冇呢啲咧，即係小食鋪咯，或者可能有，但係我未揾到啦。但係夜晚如果我哋要食宵夜咧，就麻煩啲咯。除咗 Family Mart，我諗我哋冇乜可以選擇嘅，真係。好多坐地攤。哇，好正啊！呢啲，但係我哋附近冇喎，唔通我哋要行到咁遠食？
但係我哋想翻酒店食喎，宵夜嘅話就。好啦，經過咗幾個鐘頭嘅分別之後咧，我哋終於重遇翻啦。呢間就係我哋嘅今晚要食飯嘅鋪頭啦。呢間咧就係我哋 book 咗嘅餐廳啦，今晚就係叫 Closet。哦，咁我哋入去先啦。哇！我哋頭先其實行過好多間餐廳咧，都好想食，但係因為 book 咗位咧，咁我哋就費事咧甩底，咁所以我哋咧都繼續嚟翻呢度。呢間都係我哋其中一間好想試嘅餐廳嚟嘅，其實。好，我哋入去先。好，我哋咧啱啱咧就食完咧嗰個Closet 啊嗰一間叫，咁咧佢係一間咧 bar and restaurant 嚟嘅。其實咧佢都係用一啲 cocktail 嘅 menu 咧為主嘅。咁另外啲嘢食咧其實真係幾好食。我哋就叫咗3樣嘢食啦，分別咧就係一個嘅肉丸啦、炸肉丸，跟住一個咧蜆啦，仲有牛扒啦。咁其實3樣嘢都勁好食。首先個肉丸咧就係炸得超正，我想講係。佢做咗嘢，係啦，我屋企係唔準有炸。係啦，佢係炸得好好啦，咁係好開胃嘅。另外嗰個蜆咧係好好，佢配嗰3塊麵包咧，再夾嗰個汁咧係好夾。我想講係成件事係啦，因為始終呢個咧係啦，兩嚿3嚿係啦，因為佢始終係前菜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咁另外個牛咧，哇，真係幾好食！我想講嗰個牛係個牛首先係好濃味先咧，同埋咧可以按照你個想要幾熟咧，咁佢就上碟。佢上咧唔係普通咁一隻碟上，佢係有個熱鍋，跟住有啲熱石喺入上面。冇錯啦，再上面鋪油。咁你可以熱住嚟食。係啦，咁3杯鹽可以揀。咁嘢飲咧，我哋就嗌咗3杯啦。咁我個杯咧本身就係同我頭先去巴妹個杯咧好鬼似。點解佢飲2杯一模一樣嘅嘢咧？我都唔知原來係一模一樣。但係咧，佢唔同嘅地方係其實佢都係用 whisky 做 base 啦，但係佢唔係用 Talisker。咁跟住都係咧有好重嘅麥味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少咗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冇咗一啲咧 bitters 味嘅，所以佢飲落咧對比起上嚟咧就會比較甜少少咯。咁另外小姐個杯咧就哇幾得意喎！佢一 set 咁樣好似個藝術品咁樣上咧，跟住咧係有個秘魯聖木咧，佢首先一上碟嗰時咧就同你點着個火，令到你咧嗅覺上咧有個體驗先，跟住之後咧就喺個壺度咧倒嗰個茶，再加 tequila 為主嘅酒。咁另外娘個杯咧就係咧，哇！佢玩得最開心。本身咧有一杯酒啦，咁跟住咧你就會有一支嘅液體咁嘅嘢，咁你自己慢慢滴落去嘅時候咧，咁溝埋一齊咧，咁你嗰啲紅色同埋本身白色即係透明嘅酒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嘅效果咧，就推咗出嚟，咁啊幾得意嘅，我自己覺得都係。而家其實咧就時候唔係好早嘅啫，差唔多10點鐘，但係咧我哋係想快啲翻去酒店嗰度咧休息下，因為今日有啲頻撲啊。咁但係咧翻酒店之前咧，我哋想買少少宵夜翻去。係啦，咁啊，但係中校新生嗰邊咧，我哋就好似冇咁，所以我哋喺呢邊東區呢邊買完，係啦，喺敦化呢邊買完之後咧，就再翻去，冇錯啦。咁睇下會唔會又浸到溫泉啊？但係我哋而家睇下究竟我哋買唔買得切滷味先，真係要。翻嚟我哋咧行翻過嚟咧呢個台北嗰個東區商圈嗰度咧，咁跟住就揾到呢間滷味啦。因為咧附近嗰啲咧全部都係閂晒門，而家其實係10點鐘左右，但係好多咧都係可能9點半啊、9點就已經閂門㗎。所以冇辦法，我哋喺呢度買定翻去，就翻酒店嗰邊食。咁我哋可能買少少啤酒啦，因為我哋有嗰張咧悠遊卡咧中咗個5000蚊，咁就攞嚟買啦。好啦，我哋咧啱啱買完啦。買完滷味，一份我哋嘅，一份媽咪嘅。係啦，呢個幾多錢啊？我哋買咗210蚊。哇！200台幣啊，係啊，係200蚊台幣啊，就係我哋嘅宵夜。澳門食嗰啲牛雜都100幾蚊一盒。係咯，我都唔明點解100幾蚊一盒。但係呢個好唔好食咧？真係未知嘅。今晚試一試先，因為咧我哋真係附近嗰啲咧都閂晒門啊，真係買唔到。如果唔係就淨係可以買 Family Mart。咁啊見佢仲未閂就試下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去 Family Mart 嘅，點解咧？我哋買啤酒。哇！我哋頭先喺敦化嗰邊買完滷味，跟住咧就一路行翻過嚟 Sogo 呢度啦。其實 Sogo 呢度咧就係忠孝復興站啦。咁我哋就係住新站。咁為咗咧
可以消化下，所以我哋咧就行翻去啦。其實我哋一條直路就行到翻去我哋嘅酒店啊，超方便。所以呢間酒店咧都真係幾推介。老實講，唯一咧唔係太好嘅咧就係可能係附近唔係太多小食鋪，不過可能係我哋未行咧入邊內街，因為我哋頭先一出嚟咧就即刻過嚟啦。如果可能入邊內街仲有，可能聽晚我哋再發掘一下，暫時我哋就未發掘到。同埋附近咧唔係好近有 Family Mart 啫。我哋就翻咗嚟酒店呢度啦。我哋行過嚟嘅話咧，頭先應該行咗5個字左右 ，Google Maps 4個字，通常咧就加翻5分鐘咧就啱啱。冇錯啦，但係就我哋可能之後都會搭翻的士啊，因為的士都好鬼快啫，其實同埋一條直路應該都好平嘅。咁我哋聽日咧會做啲咩咧？聽日我哋會去睇呢個藝娛圈嘅演唱會啦。咁我哋但係睇演唱會咧好得意嘅，佢其實今日係星期六係第一場，星期日咧就係第2場嘅。我哋睇尾場。係啦，咁但係佢星期日咧，因為咧為咗去方便大家聽日去星期一再翻工咧，佢就會提早開場，係5點鐘咧就可以入場㗎啦。咁所以咧就好有趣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會做啲睇演唱會啦。咁跟住我哋睇演唱會之前咧，應該會去華山文創區嗰度行下。咁睇完就再睇下食啲乜嘢啦。我哋都係好隨心，就好似今日咁樣嘅啫。其實咁我哋聽日究竟會點咧？就留意嚟聽日咧下一條片啊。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俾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仲記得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